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台式鹽酥雞，外脆內軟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要講嘅咧就係鹽酥雞。嗱，其他嘢咧，你都可能話，喂，你煮過幾多次啊？你識唔識煮啊？呢樣嘢可以話俾你聽，冇1萬都有8000次，差唔多我日日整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以前做一個係台式連鎖珍珠奶茶鋪咧，做咗差唔多2年。鹽酥雞一日真係唔知炸咗幾多份。係炸到你夜晚翻屋企個身咧，沖完涼都仲係嗰陣味。咁你諗下炸咗幾多次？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咧？佢話喂，落街都有得食啦，落街隨便啦，炸雞扒就係鹽酥雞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由我做咗1個月之後咧，我每一次只會食鹽酥雞或者炸雞扒嘅咧，係換油之後第一撈落油炸嘅鹽酥雞或者炸雞扒，之後係唔食㗎。唔係話你呢間公司有冇良心點樣嗱？你好簡單㗎咋，油機一部機，你擺嗰啲油落去啦。朝頭早佢一開門11點12點開門，佢就算係日日換都好，嗰陣時係 OK。4、5點可能佢已經炸咗50、60份，有良心嘅撈翻嗰啲入面炸嘅有啲。之後有啲粉啊，一粒粒嗰啲喺度，佢就算撈都撈唔晒㗎。咁啊4、5點你都還 OK 嘅，你都係至少炸60、70次啫，都致癌極都未死得嘅。到夜晚9點10點你去買嗰份，一來你見到個雞啊比較深色啲啦，嗰啲甩咗嗰啲粉漿啊，嗰啲粉碎喺入面咧就揸咗唔知幾多次，釋放咗唔知幾多個唔知乜嘢。之後咧，你去食咧，我就唔買啦。嗱，唔係話我而家就倒佢哋買，而係呢個係真係好正常，唔係話我亂噏。你用一個邏輯你就諗到㗎啦。你個鹽酥雞擺落去，佢不斷咁炸。咁如果係你話佢啲油好乾淨，即係唔好食，冇咩人幫襯啦。咁如果佢好多人嘅，你見排晒長龍，咁佢要炸幾耐？佢唔通炸到1個鐘頭，你哋大家等一等，我用1、2個鐘嚟換油，冇可能嘅啫。咁你變咗嗰個油就不斷炸，咁健唔健康你自己話嗱。當然出面炸就方便，自己炸你話哇又要嘥油又要食。我睇呢個頻道都係咁講啦，食得健康，咁我咪最多食少啲咯。要食嘅咁咪開一鑊油，嘥幾蚊買油。但係至少你食得安心，小朋友食得開心。難唔難整？我喺度介紹得嘅，梗係唔難整，因為我整得到，你一定整得到啦。嗱，我點樣整呢個鹽酥雞之前，嘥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個頻道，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掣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。嗱，而家等我即刻嚟話俾你聽，點樣整一個就算擺凍咗之後食落去都係脆嘅鹽酥雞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咧，雪藏雞髀肉咧就要用啲淡鹽水浸佢嘅。咁啊，即係啲用水沖嗰陣時落少少鹽落去啲水度，跟住咧就浸到解凍。之後咧就沖乾淨水，跟住用廚房紙印乾佢。記住要印得好乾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一陣醃咧就入唔到佢嗰啲味。咁啊雪藏雞髀肉咧，通常我會咧清咁啲肥膏啊、筋啊，尤其是入面有1、2條腸咧，嗰啲血管咧，我會清咗佢嘅。如果你見到咁你一人炸完食嗰陣時就唔會話入面有筋啊，有啲血管喺度咧，咁硬啊跟住就啲雞咧就切到大概好似手指公咁大一嚿咧，就差唔多啦。呢啲咧就係嗰條血管，咁咧通常都會有嘅。咁盡量就挑走咗佢啦。自己整咧就整得乾淨啲咧就好啲嘅。嗱，咁有口嗰啲部分咧就切一切，咁將佢切薄少少，因為唔好太厚，太厚炸咧好難熟噶。
咁每嚿咧就切到好似手指公咁大。咁啊之後咧就去醃嗱，跟住咧我今次順便買咗呢個嘢想試，但係咧就唔係賣廣告，不過真係唔好用。咁啊整蒜蓉，咁啊整啲蒜蓉2塊啦，咁啊落去，跟住就加豉油，少少胡椒粉嚇，跟住就少少鹽，就落去咧就醃，咁啊大概20分鐘就得噶啦嚇，唔使醃好耐嘅。最主要咧就係佢有個底味，即係唔好話一陣淨係靠面嗰啲椒鹽味嚇，咁啊落少少五香粉啦嚇，咁醃佢嗰陣時咧就可以整定個椒鹽醬嗰啲嗱。咁椒鹽醬咧椒鹽粉咧其實咧最好咧就係1:1嘅，但係我屋企有小朋友咧，所以你會見我鹽同嗰個胡椒粉係1:0.5，即係譬如你落1茶匙鹽就半茶匙胡椒粉，但係如果你哋全部大人食咧，就應該係1茶匙鹽1茶匙胡椒粉，咁啊再1/4茶匙嘅嗰個五香粉嘅嗱。最好咧就鹽落多少少唔緊要嘅，同胡椒粉，但係五香粉唔可以落得多嚇，會變咗有少少苦味嘅嚇。咁如果你食辣咧，就可以落辣椒粉。咁辣椒粉咧我會建議咧就係韓國嘅辣椒粉或者係台灣嘅辣椒粉。咁當然如果你冇咧，其他嘅牌子都冇問題。如果你想勁辣嘅，咁可以我話俾你聽，印度嗰隻辣椒粉勁啊！不過我咧就屋企俾小朋友食就唔落辣椒粉嘅。咁辣椒粉咧你要少辣就落少少，1/4茶匙。中辣嘅咧就1茶匙嚇，大辣嘅就2茶匙咁樣嚇。咁你自己攪啦嚇。咁你攪完嗰個咧之後咧就要將嗰個醃20分鐘之後咧就要佢脆咧，其實要落炸漿嘅。炸漿之後先番薯粉嗱，咁炸漿咧就係1殼嘅中筋麵粉，跟住少少梳打粉啦，baking powder。點解咧？佢嗰個咧發完之後咧，佢個皮咧會炸得更加脆嘅，同埋你要佢咧凍咗都脆咧，就係關鍵喺嗰度嗱。將呢個炸粉個漿咧就撈咗落個雞先，等一等大概30秒。咁之後咧，先去飲嗰個番薯粉嗱，記住係番薯粉。英文咧就叫 sweet potato flour 啦，即係甜番薯粉啦。炸鹽酥雞啦又好，炸雞排，我基本上就用嗰隻粉噶。咁粗粒同幼粒咧就睇下你想佢炸好之後咧多唔，即係嗰個面咧多唔多一粒粒。我就用幼身嗰隻嘅，我就唔中意用厚身嗰個粉，因為大粒嗰啲咬落去唔舒服，我唔中意，即係呢個純粹個人口味嘅嗱。之後咧就飲咧就要好俾心機，就唔好急，因為我哋咧如果以前咧我喺珍珠奶茶鋪嗰度做咧，就一大兜咁樣咧就拋一拋，跟住就撈起，由佢喺側邊咧等30秒之後先攞去炸嘅，因為要等佢嗰個番薯粉要吸收。先好去炸，唔係咧你即刻抌落去咧，嗰個粉就甩出嚟啦。咁咧就你一次幾嚿，跟住咧唔夠粉咧就再加，咁咧係最好嘅。如果你話我一次過落好多粉，跟住就一次過去抌晒落去咧，你就會濕晒，跟住啲粉咧就會濕咗，就炸出嚟咧就冇咁好食，冇咁脆嘅嚇。所以咧，我就會建議咧就你咁樣慢慢分開唔夠就再加粉咁去整嘅。跟住咧就有個攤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去起油，同埋咧就整嗰個9層塔嗰個綠色嗰個 base 嗱。我通常咧就會幾樣餸咧都要用咧，我就會去買嘅。譬如好似我之前，如果你冇睇我上一個咧，我就整呢個越南春卷啦，要用噶啦。跟住或者鹽酥雞咁一齊咁嗱，用中大火就唔使去到最大火嗱，最大火咧即刻燶嘅，中大火6分半到7分鐘，啲雞一定熟噶啦嗱。跟住咧就你仲要整好咧，就攞起嚟，整好攞起嚟，全部炸好晒之後咧，先開大火去做嘅翻炸
因為我屋企冇大爐啊。如果大爐嘅話咧，即係喺出面咧就較最大火，就一次落去好快嘅，4分鐘唔使就炸好，咁佢就唔使翻炸。但屋企你嗰啲爐咧，你去唔到咁高溫啊，所以咧就要用翻炸呢個方法咧，就會可以去到好脆嘅。嗱，記住中大火擺落去之後咧，一開頭咧就由佢擺入面，唔好喐佢，跟住先炸一炸，等佢個粉凝一凝固先好去喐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黐住咗，或者粉會甩啊。嗱，跟住就攞個撈咧就去將佢睇下整翻鬆佢，就唔好等佢又黐埋一齊，咁咪粒粒分明。炸好咗之後咧，就攞廚房紙啦，或者碟剪一剪，就索少少油嚇。咁如果你話之後咁，你仲翻炸啦，翻炸翻啲油之外，仲可以脆啲啦。炸完之後咧，就盡量撈翻嚟呢啲。我就係講緊呢啲。如果你去出面食咧，呢啲咁嘅粉咧，就炸完又炸，炸完又炸，又會再炸啦。呢個咧九層塔洗完咧要晾到好乾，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咁彈晒啲油出嚟。所以記住九層塔咧，盡量就要好乾嗱。如果唔係你睇下，一有少少水咧就爆到周圍都係，同埋你落咧點佢個葉點都有啲水分嘅，所以小心啲啊！嗱，你想佢呢個葉脆啲咧，揾呢個撈壓一壓佢，你壓住佢嚟炸咧，佢即刻會脆啲，因為佢受熱程度高啲嚇。我通常咧就炸到佢好脆嘅，咁好似薯片咁脆嘅，咁就好啊。嗱，點解要而家炸咧？因為而家炸完咧，你翻炸嗰陣時，嗰啲油咧就有九層塔嗰個味。咁就會好香，成個鹽酥雞係好正噶嚇。咁嗱，自己做呢個步驟咧就係翻炸，記住咧，你開係大火炸熱，九層塔同呢個翻炸要去到最大火，要夠熱，跟住你抌落去咧翻炸，記住炸30秒好啦。同埋咧拎起嚟嗰陣時唔可以熄火，如果唔係啲油咧會食翻落去嘅。你呢度翻炸30秒咧之後咧。你就嗱，如果你個油唔夠熱咧，你揾嗰個又係撈壓一壓佢咧，又係嗰個受熱程度會熱啲㗎。嗱，記住拎上嚟嗰時唔好熄火，真係。如果唔係咯，喂腍嘅食咁油嘅，咁你可能係熄咗火。如果唔係一啲都唔油。嗱，後面咧我落嗰個鹽酥雞頭，即係落呢個炸雞，跟住滲鹽，跟住去兜嗰陣時咧，我唔記得拍。咁但係我會教你點樣用個兜，呢個係正宗出面個做法。攞起住個邊，係啦，咁樣喺度揈，就唔好落九層塔落。如果整碎咗啲九層塔咧，就唔靚噶啦嚇。同埋小朋友可能嫌味重就唔食嗱，就係咁簡單嗱。如果我整到，你哋第一陣整到啦嗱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 GS 嘅時候你就冇錯講啦。希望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